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icky 神。上次咧我就短片介紹過大家點樣喺深圳可以做家電下鄉慳翻啲錢買 Apple 產品啦。咁今次呢段片咧就介紹你香港人點樣喺深圳買嘢可以做退稅，大約可以享受到9折嘅購物優惠嘅。咁睇完段片咧就會揾到答案㗎啦。你又知唔知道原來咧大陸啲貨品咧全部都已經係打咗稅㗎？原來香港、澳門或者台灣嘅同胞咧，我係翻大陸去買嘢嘅話咧，係可以做退稅優惠嘅喎，可以減免翻啲稅。情況就好似你去日本旅行咁，買完啲嘢你可以做翻退稅，攞翻現金嘅。咁以下落嚟咧，我就會親身示範。我後邊呢間 DJI， 今日我就會買一部 DJI 嘅 Mini Pro 4，因為啱啱咧做緊呢個折扣優惠，去到聽日咧3月3號咧就會做呢個9折嘅，咁啊直降大約500幾至700幾蚊嘅，咁扣埋退稅咧嗰度咧就再打多個9折優惠咁滯嘅。咁呢間 DJI 咧寫住係退稅商店啦，有呢個標誌嘅話咧就可以做退稅啦。今日買呢個咧就係呢個 DJI 4 Pro Mini 啦。然後我先讓他先更新，我要幫您搞那個退稅的。好，謝謝。稍等一下啊。啱啱去職場就激活咗部機啦，會同我安裝埋嘅。咁而家咧佢就會去財政部嗰度咧就辦呢個退稅手續，就會發出一張退稅單嘅。咁而家激活咗部機啦，咁就唔可以喺大陸用噶啦，一陣間就會去文錦渡口岸。咁就可以做退稅嘅。如果係大陸做退稅嘅話咧，就可以去3個地點：文錦渡口岸啦，跟住就係呢個寶安機場，同埋呢個水路嘅都有嘅。咁如果第陸路嘅話咧，淨係得文錦渡口岸啫。咁要退稅咧，要符合幾個條件嘅。第一件條件咧就係你要喺同一日、同一間店鋪買滿500蚊人仔或以上。第二個條件咧就係你需要係港澳台有大陸嘅通行證啦。第三個條件咧就係你買呢件貨係要帶出境嘅，要喺90日之內帶出境，同埋呢件貨咧係未消費、未經使用。咁當然而家佢要激活你個 DJI 就唔計嘅。咁我買呢個咧就係 DJI Mini 4 Pro 嘅型號啦。喺香港呢個 DJI Mini 4 Pro 咧就賣緊6559蚊，係帶屏幕嘅版本嚟嘅。咁而喺大陸咧就啱啱而家去做緊呢個優惠啊，限時優惠去到2025年嘅3月31號咧，即係做緊呢個5389蚊呢個人民幣。咁啊，就算折翻落港幣咧，都係5800幾，已經比香港平700幾800蚊㗎啦。咁陣間我再做埋退稅咧，大約會享有呢個9折度嘅優惠嚟嘅。呢個買嘢咧，好處就係佢除咗係實體店之外咧，咁仲有嘢送。佢而家咧就同我買機咧，仲會主動同我講咧，就會送呢個有現場教學啦，同埋呢個周邊嘅禮物。咁就係呢個 DJI 定製嘅周邊禮物，唔知咩嚟嘅，要等多20分鐘啦。但係其實佢會係搞完張單咧，就微信通知我過嚟攞嘅，所以又唔使白等嘅。我而家真係行下街先。啱啱咧就微信收到個通知，就話我將退稅單搞掂咗，啱啱就喺 DJI 嗰度咧，終於等佢財政部咧審批咗張電子發票，咁同埋2張嘅退稅單，簽埋名咧就應該攞去大陸過關之前咧就做個退稅嘅。地鐵9號線咧就可以去到文錦啦。其實有幾個地鐵站都去文錦口岸嘅，但係9號線嘅文錦站咧係最近嘅，300米已經到文錦關口㗎啦。啱啱咧就做完退稅啦，咁佢就唔係問我係咪要報我信用額啦，唔係轉咗銀行啦，係即係退 cash 俾我，退翻480幾蚊。咁我哋講文錦渡交通啦，因為呢個站咧就好少人流嘅，咁所以啲車都好少嘅，即係專用巴士咧只係得。咁留意翻個交通咧，就係喺文錦渡開往市區交通係非常之少嘅，係去到7點半，咁已經冇晒荃灣、尖沙咀同埋太子㗎啦，剩低尾班車去上水廣場咧就係得翻就係依個一個專營巴士，咁呢架巴士喺9點半都冇㗎啦，車費20蚊，咁就搭車咧其實10零分鐘已經出到去呢個上水廣場，咁啊喺啱啱交通交匯處呢度咧就好多車咧去翻市區㗎啦。
咁同埋留意咧，佢上車咧係只限係收呢個微信同埋現金人民幣啫。咁所以如果你冇嘅話咧，就好大鑊嘅。咁啊記得唔好用八達通，係唔收八達通嘅。總結下今次喺大陸買 DJ 航拍機嘅經驗先。咁其實一般咧，大陸個價同香港價咧，其實定價差唔多係一樣嘅。咁但係咧，隨住人民幣咧係創咗10年嘅新低，所以咧就算冇做任何優惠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喺大陸買咧都同香港嘅 DJI 店咧係大約爭到100蚊左右嘅。咁呢100蚊水位係平過香港100蚊到啦。咁但係就大陸咧好多時咧都好多推廣優惠嘅，好似今次我買呢個 DJ 航拍機咧，佢就喺2025年3月3號之前買咧就減價600蚊日製。咁我圍翻出嚟咧，再加埋我今次退稅退咗11% 咧，即係差唔多9折多啲咧。咁其實就比香港買同一部型號嘅航拍機咧，係爭咗1300幾蚊，慳咗咁多嘅。咁但係上嚟退稅咧，就要自己預留時間啦，因為喺申請退稅間鋪頭度咧，都要教你成半個鐘頭。咁而喺口岸過關嗰度咧，唔使排隊嘅話咧，就10分鐘到搞掂㗎啦。咁但係問題就係文錦渡口岸呢個關口咧就唔係咁方便嘅，真係。咁你交通號早已經冇，個關口咧10點鐘閂門㗎啦。咁所以如果你係上嚟 shopping 又行街食飯嘅話咧，就唔記得預早出發。咁希望段片咧都幫到大家咧喺大陸可以精明先睇啦。咁就下段片再見啦，多謝收睇，記得中意嘅話咧就留言讚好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我哋 channel。咁下次新片咧就成日通知你啦。